歡迎光臨 Super 廚房，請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今日整呢個鰻魚煎蛋角，材料嘅雞蛋同急凍鰻魚啦。首先將雞蛋打開，跟住落少少鹽，少少胡椒粉，用筷子將佢攪勻，攪到咁樣就差唔多啦。咁我哋放埋一邊，跟住就處理條急凍鰻魚。鰻魚用膠剪剪開，剪開後攞條鰻魚出嚟，跟住用刀切適合嘅大小。影片睇到呢度，麻煩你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，有你嘅支持就係我拍片嘅動力。話咁快啲鰻魚已經切好晒啦，咁我哋就預備煎蛋角。平底鑊落油，放入少少薑片，用薑片搽勻整隻鑊。將啲薑片爆香一陣，跟住就畢返起啲薑片，咁樣就放下蛋液，等到啲雞蛋都差唔多凝固咗啦。咁樣我哋將啲雞蛋鑊鏟將佢切一切，跟住就反轉將佢煎熟。再用鑊鏟喺雞蛋中間解開，咁樣就完成一個好完美嘅蛋角啦。咁我哋就將佢畢起，做完一件再做另外一件，都係用呢個方法。話咁快啲蛋角已經煎好晒啦，鑊中加入少少水，將水煲滾，跟住就放條急凍鰻魚落去，跟住就開中火，放入鰻魚汁，跟住就冚蓋焗佢大約2至3分鐘。喺焗緊鰻魚嗰陣，我哋攞少少雞蛋出嚟，將佢切蛋絲。啲鰻魚都差唔多煮咗2分鐘啦，咁我哋就打開個蓋，放入蛋絲，再放入葱段，略為煮佢一陣，咁樣就可以將佢畢起啦。一碟好靚嘅鰻魚煎蛋角，咁樣就完成咗啦。喺鰻魚上邊再放入鰻魚汁，就更加美味啦。睇完片之後，記得畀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。